講開又講啦，今次條片係我老婆剪嘅，大家記得支持下啦，多謝晒嚇！哇，黐撚線，乜撚嘢包嚟㗎？我諗呢個包麒麟應該打折牌一陣咯。喂，咁我今日真係要試下啦，大哥。咁撚大，咬到㗎，咬唔到。咬唔到。我邊邊見到都熱氣。哇！有啲菜啊，係有啲芝士啊。有咩感覺啊？我都覺得好熱氣，好難咬咁樣喎。係咪辣雞嚟嘅？啊，辣雞嚟。點食啊你？跟住咧，即係飛嗰啲蟲咁樣呢呢個餐係應該總值88蚊。 Oh my god！ 我唔明你好型，咁清可以買到。第一成沽清咗嘛？你頭先話。驗身隔離有冇啲第四位？今晚食菜啊，大家！今晚食菜，即係買嚟蒸瓜腐咁樣。搞兩點，1800卡路里嘅菜啲講咩嘢？我咪食到半把聲已經變一變開始。啊！見到熱氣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點解你食到頭痛喎？好撚油膩，屌你會黐線嘅，黐撚我諗嘅大佬，好熱氣，一半啦而家陣到係。食咗咁多㗎？我諗佢加多一倍嘅菜同埋嗰個番茄先至好啲，好呢個唔係好辣，但係好油膩。記得飲翻啲清熱號。飄落去，仲可以要黐人線。飄落去啲清熱號嗰度。係，一浸膠麵。我最之前食咗盤黑飯地方，係會瀨嘢咯。汽車一定加大，而家龍一定加頭一批。因為佢個雞唔辣就可能冇啲嘢，辣雞我覺得會食好多，嗰陣慢盤應該會。建議嘥啲去試，唔諗好食，亦都唔健康啦嚇。咁就如果佢啲雞唔辣就好啲，因為個皮真係好撚硬，話好鳩熱氣。為咗佢菜同埋嗰個番茄份量可以多翻倍嘅話，我覺得會合理少少食嘢先。不過唔撚建議大家食啲咁嘅嘢，即係真係揾者憑。有啲貴。一來啦，88蚊我食12味我已經講街，真係唔係太好食。去到尾係滯嗰條，佢唔係你係飽嘅，我係覺得滯撚住咯。同埋唔知點解 KFC 歌好鳩難聽，唔知係邊個嚟？唔關事啊呢個。真係好鳩難聽，我聽咗好耐啦，好似係某位女星流講唔知個柯南啊嘛，俾佢攞。唉，最慘係我又冇乜時間，因為趕翻去學校。係咁啊。支持下啦！因為搭緊啲食做水 Uber 係搞嗰啲錢，你應出唔出？出唔出？做咩？有位用者呼戰啊！有用者，笑死！我哋都食薯點分啊！我哋都食唔手分南頭刺嗰街，都冇咁得型。笑死！好難食得晒。